食緊飯嗰啲慢慢唔使急，唔使急吓。我講大聲啲，你聽到就得啦吓。OK， 咁就我哋禱告交託上帝，我哋感謝主啊！主，我哋天上嘅父，我哋感謝你聚集我哋弟兄姊妹，繼續嚟查考你嘅話語。我哋感謝你俾我哋你嘅話語，等我哋知道你對我哋講乜嘢。主，感謝你俾我哋呢個環境，俾我哋呢個國度，讓我哋能夠自由嘅查考你嘅話語，一切都係你嘅恩典。幫助我哋明白你嘅話語，俾我哋有足夠嘅意志去跟隨你嘅吩咐，好讓你嘅國因為我哋嘅緣故有多啲嘅擴展。我哋咁樣懇切禱告，奉基督耶穌嘅名 Amen。 好，嗱，咁今日咧繼續我哋查考馬太福音啦。咁就今日咧我哋由睇22章嘅如果冇記錯呢度就21到22節啦。咁就schedule 今日我哋去到4月嘅第2次聚會，就今日係23號啦。時間過得真係快啦嚇。係啦，咁就都係咁樣啦。呢個 schedule 冇乜點樣大嘅變動啦。咁上次咧我哋就講翻前期提要，我哋上次講到邊度啦？咁上次我哋讀到咧主耶穌講完大小兒子同埋惡園戶嘅比喻，大家記得啦。然之後咧就跟住就講咧國王為咗個仔嚟到去擺設筵席嘅比喻。呢3個比喻上次呢3個比喻係一個系列嚟嘅。咁上次我都提過啦。咁就咁所以，但係上次我哋主要係講天國嘅即係擺設筵席嗰個比喻嘅。咁呢個比喻就係話天國好似國王請飲請啲客人咧都係重要人物，本來應該識大體，本來咧應該自己準備妥當咁去赴宴嘅。但係結果呢啲人咧，居然為咗自己嘅利益或者知尾好瑣碎嘅事譬如去耕田定係唔知買賣一啲好個人嘅事，連皇帝請飲都唔去。其實呢個真係好反常嘅。皇帝請你飲，你會唔會因為要翻工唔去啊？你請假都去啦，係咪大佬啊？你翻工唔去，有冇搞錯啊？係咪？結果皇帝一度勸佢話：喂，啲肥牛啲牲畜殺晒擺晒喺度㗎啦！啲最貴嘅嘢已經擺晒喺樹㗎啦，你哋嚟啦咁樣。結果佢哋唔單止唔去，仲殺埋個僕人添。咁結果呢種表現係極端不合理同埋變態嘅。其實耶穌呢個比喻真係講得好清楚，即係一種好不合理嘅表現嚟嘅。其實佢呢個就正正係指緊當時嘅猶太人嘅宗教領袖，佢對於上帝嘅嗰種咁樣嘅態度。你明知嗰個係天地嘅主，你對佢嘅態度居然就好似呢啲唔肯去赴筵席嘅人咁樣，你話係咪變態啊？居然仲顧住自己嘅蠅頭小利，而唔去關注上帝呢個永恆嘅國度嘅擴展嘅問題仲係顧住自己嘅利益嘅問題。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好奇怪嘅一個表現嚟嘅。因此個王咧就殺晒呢啲人啦所以王派兵剿滅咗呢啲人。呢啲全部都係重要人物，指嘅係宗教領袖。呢個比喻唔係勸佢哋悔改，所以記唔記得上次我做咗個比較，就係呢一個比喻同埋喺路加福音14章有一個好近似嘅比喻，但係個意思係完全唔同嘅。嗰個比喻就真係仲警告緊人，你喺在世為人唔好淨係顧住自己。OK， 你請人食飯，你唔好請埋啲即係有錢人同你同級嗰啲人喺度搞關係。你要請啲有需要嘅人嚟咁樣記唔記得嗰個比喻？嗰個就係勸人勸世OK， 但係呢度佢唔係勸緊世佢直頭話俾你聽，你嗰個宗教嘅建構個 institution 玩完你呢個王會剿滅你你會消失係咪？所以佢呢個唔係勸佢悔改，而係話俾你聽，你嘅宗教體制玩完啦。王會再請另一些唔被重視嘅路人，佢哋只要肯合理回應，就可以享受王嘅筵席啦。咁呢個就上次講到啦。好啦，所以連同之前嗰兩個比喻，即係小兒子同埋大小兒子同埋惡園戶嘅比喻咧，主耶穌係喺度其實回應緊咩啊？回應緊法利賽人問嘅一個問題啫。即係法利賽人問咗一個問題，耶穌講一大扎嘢嚟反駁佢哋。其實人哋問咗一個問題咋，佢講咗3個比喻OK， 個問題係乜嘢你憑乜嘢喺聖殿講道？係咪？你憑乜嘢喺聖殿教導人？咁佢首先就藉住大眾對施洗約翰嘅肯定嚟到肯定自己嘅權柄嚟自天啦。
順便顯示法利賽人唔講你啦。然之後就用啲比喻指責佢哋，指佢哋係唔聽話嘅小兒子，佢哋係應該被毒手清除嘅惡園戶，因為佢哋唔聽神嘅話。你哋手執能結果子嘅園子，即係個可以使人歸正嘅嗰個神嘅道啦，但係卻冇為神結果子，反之為自己嘅利益嚟到去嚟經營呢個咁樣嘅宗教嘅群體，售賣人喺宗教裏面尋求嘅嘢，譬如乜嘢平安啦、盼望啦、親密關係啦等等。所以對於當時嘅猶太人嚟講，平安盼望呢啲嘢喺邊度啊？推翻羅馬。所以當時佢哋嘅主要教導係乜嘢啊？求神，我哋守律法，我哋遵行神嘅旨意，我哋獻祭，神眷顧我哋，就會幫助我哋派遣呢一個彌賽亞嚟到幫我哋推翻羅馬啦。到羅馬一旦被推翻咧，我哋就有好日子過啦，我哋就平安啦，我哋就有盼望啦等等。其實都係人喺一個困苦嘅環境裏邊希望得到嘅嘢。當時嘅宗教領袖就係透過呢樣嘢嚟賣呢樣嘢。所以耶穌點解一去到聖殿第一件事就係乜嘢？清潔聖殿，就係鬧緊嗰啲人，你將我呢個禱告嘅殿引人嚟到上帝面前同神一齊享受安息嘅地方，變成一個追求自己世上平安盼望嘅地方。你冇天上同神嘅安息，你冇進入神創造原本應該有嘅安息，你點可能喺地上有平安？係嘛？呢個就係佢本末倒置啊嘛，所以佢咪清除嗰度咯。然之後就講話，你將呢個禱告嘅殿變成賊窩。而上次我強調賊窩係咩意思啊？反羅馬基地，反羅馬基地嚇，反羅馬嘅基地嚇，係嘛？就係咁樣嘅意思啊嘛。咁所以其實係同一個意思嚟㗎。所以對我呢個咁特別引號引住啦，就係對當時嘅猶太人嚟講，呢啲都係歸結為復國，即係咩平安盼望呢啲咩啊？復國咯，復國咪平安盼望咯，係嘛？咁推翻外邦嘅壓迫就係呢啲嘢啦。OK， 所以佢哋既冇聽從神嘅吩咐，佢哋本來嘅權柄就要失去，神要消滅佢哋，並且興起嗰啲佢哋本來睇唔起嘅，但係卻因為接受呼召，合宜咁去回應嘅人。就係願意聽話嘅人，即係肯悔改嗰班百姓。咁呢啲就會從一個新嘅群體就會出現啦。呢個新嘅群體係咩群體啊？就係教會啦，係嘛？所以教會係乜嘢？就係當時嘅人都睇唔起㗎啦。彼得、約翰嗰啲當時人睇唔起嘅係咪？無學問加利利嘅漁夫係嘛？但係呢啲人因為肯聽神嘅話，因為肯悔改，跟從神嘅緣故。佢哋就組織咗新嘅宗教組織，就係教會啦。所以我上次講話呢個信息好重要對我哋嚟講，因為我哋教會之所以仲有價值咁留喺呢個世界，係因為呢個係神新興嘅宗教組織，佢嘅目的就在於使人歸向神，要求人悔改做門徒。換言之，教會就係由真正聽話、悔改、行神嘅吩咐嘅人，即係門徒所組成嘅群體。所以上次我就引咗梁家麟牧師嘅講法啦。梁家麟就講話，教會唯一合法嘅成員係耶穌基督嘅門徒，係嘛？唔係信咗等上天堂嘅信徒。因此，教會如果要健康，首先每一個人都要肯定自己係門徒，再聯合其他嘅門徒做門徒應該做嘅事，即係咩啊？傳神嘅道，使人歸正。呢個就係個葡萄園應該做嘅事啊嘛！個葡萄園係嚟做乜㗎？結果子啊嘛！咩叫結果子啊？喺呢度好具體講，唔係你個人品格點樣好啊，係你將神嘅道傳俾其他人，有人願意歸向神，呢個就係個果子啊。OK， 所以呢個唔係純粹門徒聚集，所以換言之，有形嘅具體嘅一間教會，從來都唔係純粹嘅教會嚟嘅。因為點解啊？一間具體嘅教會裏邊乜人都有㗎嘛，係咪？就唔係個個都係門徒㗎嘛。但係我哋自己喺呢度聚會嘅人，我哋就要搞清楚我哋係咪門徒。你問你自己，你係咪好專心想去明白上帝要你做乜，然之後決意去跟從嘅人？唔係門徒就做呢啲咯，係嘛？大使命呢一個馬太福音28章講緊乜嘢啊？
就係凡我吩咐你哋嘅，你哋都教導佢哋遵守，係咪？咁就係做門徒咯。所以唔係信一個信息等上天堂，係聽咗神嘅話，知道係啱嘅，然之後跟從佢。好啦，所以我哋就要聯合其他門徒做門徒應該做嘅事啦，傳神嘅道啦，使人歸正啦。OK， 咁門徒嘅責任就係要增加門徒嘅數目，所以返教會唔係為咗有友情啦、有音樂啦、有關懷啦、有愛啦啲，呢啲都係好嘢嚇。但係返教會係為咗最終嘅目的係為咗成為門徒，同埋使更多人成為門徒。因此第一件事，我哋作為信徒嘅就係要搞掂清楚自己係咪門徒。既係門徒，如果你話你係門徒，你肯定你係門徒，咁就做返門徒應該做嘅事。使其他人成為門徒 ，OK？ 咁譬如你唔係好清楚你自己係咪門徒，點知咧？有啲咩1點、2點、3點、4點？哦，咁啊 ！checklist 門徒 OK， 我係咁，即係我簡單啲講啦，即係具體啲講係點樣知我係唔係咧？你既然講得咁緊要，即係咁重要，我係咪門徒先？咁我就應該做門徒應該做嘅嘢，咁係。可唔可以簡化少少？簡單講下。簡單說就是有沒有榮神益人？榮神益人嚇，不過咁講啦，又太簡單。咁又太簡單。我諗咁啦，門徒你睇翻12門徒做乜嘢啦？門徒做乜嘢咧？門徒就係聽咗神嘅教導，明白神嘅教導，唔明白就搞到明白為止，然之後咧按住神嘅吩咐去做，去行事為人嘅人，係嘛？你有冇咁樣嘅決心咁樣做？嗱，所以其實呢幾樣嘢有幾樣嘢好重要啊。其實呢個我遲啲都會想。但係門徒喺馬太福音我哋睇啦，都翻啦，即係都係一嚿雲嘅啫。成日問耶穌嚇，即係咩？我哋又爭大啦，邊個大？係。耶穌要上耶路撒冷，你唔好上啊！你唔好上啊！即係都唔知耶穌要成就啲咩事，都蒙查查嗰啲班門徒。其實用翻馬太福音28章嗰個講法咧，就凡我吩咐你哋做嘅嘢，你哋都去做嚇，咁就係我嘅門徒噶啦。所以耶穌講話邊個係我門徒啊？邊個係愛我嘅人啊？就係我吩咐你做，你做我吩咐你嘅嘢咪得咯。嗱，遵行我嘅吩咐咯。咁如果你再具體啲講，你講8福啦，係嘛？其實我諗住跟住落嚟都係做呢樣嘢噶啦。其實你講得啱嘅，我跟住落嚟講道我都諗住講8福噶啦。因為上次阿 Chris 都提起咁樣，係。耶穌咪有講話，你們彼此相愛，眾人就因此認出你們是我的門徒。好啊，呢個好啊，彼此相愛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噶啦。咁愛係其中一個佢要我哋做噶啦嚇。即係如果嗰個人唔彼此相愛，佢就唔係門徒噶咯。係啊，都係㗎。但係當然啦，點樣叫做彼此相愛？咁我哋需要 qualify 啊。彼此相愛邊彼此先？咁我同佢係相愛咁，我同佢又唔相愛喎。點樣咧？可以同時存在㗎嘛？係啊，即係譬如我睇呢個好唔順眼喎，我覺得呢個人唔掂喎，呢個人唔好喎，唔得喎咁，即係用佢自己個眼光嚟睇呢個人唔掂。咁嗱，彼此相愛係門徒之間彼此相愛喎。咁即係話我哋唔係人都愛喎。咁呢個就好關鍵啦。乜嘢人入到嚟教會，我當佢係弟兄先，都要佢同我喺信仰上有一致嘅價值觀先得噶嘛。如果喺信仰上佢同我價值觀唔一致嘅時候咧，我哋好難彼此相愛㗎喎。價值觀已經同神嘅價值觀啦，係咪啊？唔係咯，價值觀可能唔係好合理啊！我就一致嘅價值觀嘅意思就係大家都相信上帝嘅嗰個係啊，大家都喺教會崇拜，大家都喺教會服侍，大家都係。我唔止係嗰啲，不如咁講啦。呢個就正頭先我想講嘅，就係你彼此相愛係一個好關鍵嘅吩咐啊！但係更加多嘅，你8福裏邊講嘅係乜嘢啊？虛心的人有福了，你一嚟要虛心喎，係嘛？哀慟的人有福了，係嘛？呢啲全部都係佢嘅吩咐喎。由虛心、哀慟等等、溫柔等等，一路去到最後愛仇敵等等，呢啲都係佢嘅吩咐喎。係啊。咁咪就係呢啲咪門徒咯。彼此相愛唔包仇敵嘅喎，你愛仇敵，你個仇敵唔愛翻你嘅喎，你點彼此相愛啊？同仇敵？咁如果你愛完你仇敵，即係原諒佢，因為唔一定愛佢㗎嘛。
唔係，我哋翻返去嗰個問題就係所謂愛嘅意思係咩意思先？都講過好多次㗎啦。愛嘅意思咧唔包你中意佢嘅，係咪？你憎到佢死都好，但係為咗佢嘅好處嘅緣故，你依然要為佢做好多嘢，甚至乎為佢犧牲㗎。但係你未必需要好喜歡佢嘅，係咯。冇話容易，但係呢個就係佢嘅吩咐啊嘛。咪咯，所以其實你連喜歡都唔喜歡，又唔同佢講嘢，唔同佢打招呼，黑面咁，然後話啊我愛你嘅，不過唔喜歡你啫，咁得唔得咧？得，點解唔得嘅？但係人哋點解睇到你愛佢咧？我愛你唔係代表喜歡你啊嘛。咁即係我一樣同佢打招呼，我唔憎你啊嘛，我做壞嘢啫嘛咁啊。即係我唔會 hurt 你咯。係啊，我諗基本禮貌要有嘅。但係就唔係有啲人 hurt 㗎。但係如果喺教會裏面，我而家講緊咧，就咁喺你講門徒啊嘛，就咁教會門徒啦，都唔能夠彼此去你唔喜歡佢，你唔會同佢打招呼啦。唔會，邊有咁㗎？我幾唔喜歡一個人，我都可以同佢打招呼㗎。有人唔打㗎嘛。咁嗰啲唔好啦。係憎到咩程度咧？係憎到咩程度啦？即係咁唔係好有禮貌咯，唔係幾好啦。咁呢個係禮貌啫，呢個家教啫。係嘅問題，打唔打招呼係你見到面嘅個個都會嗨。係啦。係啊，但問題係，如果你嘅仇敵你嗨完佢都唔嗨你咁點咧？下次就唔冇所謂啦，咪由佢咯。唔係呢個都係，唔係呢個嗱呢啲具體點做，我哋可以再慢慢討論啦。以後，但係個關鍵係互相相愛嘅時候，我哋嘅頭先我哋講互相相愛嗰個我哋叫 qualification 啊，彼此相愛，彼此相愛嘅嗰個關鍵係門徒之間彼此相愛啊嘛嚇。咁如果嗰個人唔係門徒嘅，甚至乎佢係嚟搞破壞嘅咁等等，咁可能我哋真係唔係咁明顯嚟搞破壞，只不過係唔啱你 key 啫。冇㗎，咁都係要愛佢㗎啦，冇計㗎，都係要愛佢㗎。即係睇佢唔咁順眼，譬如我覺得，我認為你唔係咁順眼咁啦。咁我即係好似你上次講禮拜六查經嘅時候，罪就係咩咧？用我嘅價值觀去評。去嚟斷定呢個係好又壞，係惡，用我嘅價值觀，唔係神嘅價值觀。咁喺神眼中，所有嘅人都係寶貴噶嘛。咁你冇理由啊！我淨係門徒寶貴，呢個咧未信主唔寶貴，呢個唔係噶嘛。係咪？我淨係對門徒彼此相愛啫。我對未信嘅我都要愛佢哋，好似耶穌愛佢哋。就算殺咗佢釘十字架，耶穌話耶穌都愛佢哋，話你赦免佢哋嘅罪。因為佢所做佢哋唔知，呢個係神嗰個阿加皮嘅愛啊嘛，唔係話我借門徒我哋唔係冇問題，呢個愛仇敵係一下咁你個 point 係你同我都係門徒，係咁我哋咪愛所有人咯。你未到我個 standard，即係你咧仲有好多嘅問題未處理嘅。唔係個 point 係你點樣具體表現呢個愛咧？係有好多可能性㗎。就算係耶穌都好啦，如果有個罪人喺佢面前唔肯悔改或者唔信佢，耶穌點做啊？走咗去咯，記唔記得啊？同埋有班罪人唔信佢，佢點做啊？我要忍你忍到幾時咧？鬧佢咯，係咪？我唔使下下都係好言相勸噶嘛，冇得勸嘅唔勸咯，有得勸嘅勸咯，係咪？即係話你落到嚟具體，我點樣對一個人嘅時候，好睇具體情況噶嘛。具體情況，我就算唔勸你，因為我知道我而家同你講冇意義啊。而家唔講住，我行咗去先，唔等於我唔愛你噶。係咪？我唔喜歡你都好，有好多時候我哋都好唔喜歡啲仔女做緊嘅嘢㗎，係咪？又唔執廠又唔執床，係嘛？成日即係做埋晒啲我覺得唔啱嘅嘢咁樣樣，我嬲㗎都好，你都為佢着想㗎喎，你都仲為佢着想㗎喎，你都願意為佢嘅緣故做對佢好嘅事㗎喎，咁一樣㗎。所以我哋頭先，所以我唔明白嗰個困難喺邊度咧？唔係你點樣 draw the line 咧？即係我聽過李思健講有關於咧，佢哋愛呢個仇敵咧，佢話唔使攬住佢食下就。係啦，唔使啊。即係佢話佢冇得食，你俾呢個 burger 佢食，本身就俾件衫佢着，咁就 OK 嘅啦，即係已經係。即係你。即係為佢嘅好處着想咯。即係話你唔使話醫生要愛佢，犧牲自己呢個係冇必要。佢犧牲得幾多個？一次為咗佢死，只能救一個，唔值得啦，係咪你話？你為佢死，為佢呢個仇敵死唔值得㗎。只不過佢冇得食俾佢食，
覺得就俾件衫佢着，咁我 OK 嘅。唔係即係其實要有智慧咧，係即係愛呢個。係你寧巧像蛇，純良像鴿子係嘛？唔係為佢犧牲。具體應該點做，我哋可以再討論。但係個關鍵問題就係你係要愛所有人咯。但係你 draw 條 line， 我又冇話，我又從來冇諗過要 draw 條 line 係嘛？點 draw 條 line 咧？係嘛？即係嚇，我又唔係好明點解要 draw 條 line 嚇。即係唔好用自己嘅睇法去衡量呢個人係咪門徒咯，係咪咧？我點知佢係咪門徒啫？佢外表睇落去好似門徒㗎，但係我點能夠去 judge？喂，你呢個唔係門徒，嗱嗰個先係門徒，嗱嗰個係門徒啦。有咩意思咧？就知道係唔係有咩意思？唔係，如果你所有人都要愛嘅話，我哋教會應該係全部都門徒啊嘛，佢話係咪啊？唔係，唔係 ideally 教會應該係門徒。唔係，用翻梁家麟牧師嘅講法，教會呢個第一隻嗱，呢個教會呢個就係指到咧由門徒組成嘅群體，所以冇得講噶啦。By definition， 一定係由門徒組成嘅群體噶啦。咁但係一個 physical 嘅教會，即係現實中一間咁樣嘅教會裏邊嘅人咧，佢哋係唔係門徒咧，就冇人知嘅，真係就冇人知嘅。咁所以我哋每一個人問就問自己係唔係，發現自己係啦，咁你揾啲你發覺都係嘅啊，嚟到一齊做啲門徒應該做嘅事咯，就只此而已啫。我哋能夠做嘅就係咁多噶啦。但係有好多擺明唔係噶嘛。咁你知道冇辦法同嗰啲合作嘅話咧，盡量令到佢係咯。佢唔聽嘅，佢係要搗亂性嘅，咁唯有放棄佢咯，咪點啫？係嘛？都係咁嘅意思啫，都係咁嘅意思啫。嚇，唔係話由一開始就就分清楚啊！呢啲係呢啲，唔係我淨係同嗰啲人傾偈，唔同嗰啲人傾偈，唔係咁嘅意思咯。啊，唔係咁嘅意思咯。啊 ，OK， 好，我諗我哋繼續先啦嚇。好，所以教會一旦成為咗一個販賣宗教產品嘅店鋪咧，以自利為目的咧，冇積極使人成為門徒嘅話咧，呢個侍奉嘅燈台就會從教會被移走噶啦。咁呢個係教會歷史上面不斷發生嘅事情嚟嘅。咁所以我特別引咗今日我好少引啟示錄㗎，我唔敢掂啟示錄㗎，因為我唔明啟示錄講乜㗎。不過喺呢一段咧就真係好清楚啦，即係耶穌寫俾以弗所教會嘅信裏邊。一開頭讚咗以弗所教會好多嘢㗎，又話佢哋堅持呢一個真道，抵擋尼哥拉底黨嘅人講嘅錯誤嘅教導，即係喺維持真理上面佢哋做得好好㗎。但係佢話，然而有一件事我要責備你，就是你把起初的愛心離棄了，所以應當回想你是從哪裏墜落的，並要悔改，行起初所行的事。你若不悔改，我就臨到你那裏，把你的燈台從原處挪去。即係教會有個燈台啦，燈台咧就指到係嗰個服侍嘅權柄服侍嘅權柄，或者神嘅七靈啦，即係神嘅聖靈喺嗰度啦嚇。咁將你個燈台由你嗰度挪去咧，即係意思即係話咧，聖靈唔再同你同在啦，你唔使服侍啦，你亦都不能夠被稱為教會啦你執咗佢啦咁樣。咁就咁而家即係啟示錄講嘅嗰7間教會咧，其實到而家咧，基本上就冇晒影㗎啦。即係somehow佢哋可能都冇做到，最後都冇做到上帝要佢哋做嘅嘢，結果就冇晒影啊，執晒啦。咁我諗我哋自己都好需要警醒一樣嘢啦，就係我哋有冇做齊咁多嘢啦。咁呢個即係除咗你我哋注意個教導要維持一個正確嘅教導之外，好似頭先阿 Jackie 咁啦，提醒我哋啦即係你愛心好緊要啦，互相相愛啦。如果唔係出自愛嘅一種服侍嘅話咧，咁其實係好容易變成一種教內嘅鬥爭。即係我堅持我呢個教導係啱嘅，你嗰個教導係錯嘅，咁就可以係好多嘅衝突甚至乎間教會嘅分裂等等咁所以係啦，要有翻愛心啦，要做翻上帝真係叫做咩吩咐我哋做嘅事情啦。咁所以我覺得咧，最完整地講嘅話咧，都係講翻8福嘅，講翻8福咁就遲啲我哋即係我再講到落去，下次開始講到咧，我就希望做個8福嘅系列啦。由虛心的人開始，又一路講，希望年底之前係講唔完嘅。咁就咁，我哋要繼續啦嚇。OK， 好，咁就呢個大概就係上次我哋講到嘅地方啦。嗱，好啦，話完法利賽人啦，
跟住落嚟嘅幾段咧，就正如我上次之前預告過，就係耶穌一個人點打幾大派啦。咁你呢個就好似即係武俠小說裏邊咧，張無忌一個人即係一個人大戰六大派一樣，全部人都用盡絕招嚟對付佢。陣間我哋講點解嗰啲係絕招嚟，而耶穌居然對住呢啲絕招咧，2-3下手勢就解決咗，都係非常厲害嘅。嗱，先睇一個，我哋睇咗今日要讀嘅經文先嚇。嗱，我讀啦嚇。當時法利賽人出去商議即係啱啱俾耶穌鬧完啊嘛，用3個比喻鬧完啊嘛。跟住佢哋就商議啦，點樣就着耶穌嘅話陷害佢，就打發他們的門徒同希律黨的人去見耶穌，說：夫子，我們知道你是誠實人，並且誠誠實實傳神的道，什麼人你都不徇情面，因為你不看人的外貌。請告訴我們你的意見如何？納稅給凱撒可以不可以？耶穌看出他們的惡意，就說：假冒為善的人啊，為什麼試探我？拿一個上稅的錢來給我看。他們就拿一個銀錢來給他。耶穌說：這杖和這號是誰的？他們說是凱撒的。耶穌說：這樣凱撒的物當歸凱撒，神的物當歸給神。他們聽見就稀奇，離開他走了。好啦，跟住就到撒都該人上場啦。撒都該人常說沒有復活的事。那天他們來問耶穌說：夫子，摩西說人若死了沒有孩子，他兄弟當娶他的妻，為哥哥生子立後。從前在我們這裏有弟兄7人，第一個娶了妻死了沒有孩子，撇下妻子給兄弟，第二、第三直到第7個都是如此。末後婦人也死了。這樣當復活的時候，他是7個人中哪一個的妻子呢？因為他們都娶過他。耶穌回答說：你們錯了，因為不明白聖經，也不曉得神的大能。當復活的時候，人也不娶也不嫁，乃像天上的使者一樣。論到死人復活，神在經上向你們所說的，你們沒有念過嗎？他說：我是亞伯拉罕的神、以撒的神、雅各的神。神不是死人的神，乃是活人的神。眾人聽見這話就稀奇他的教訓。法利賽人聽見耶穌堵住了撒都該人的口，他們就聚集。內中有一個人是律法師，要試探耶穌，就問他說：夫子，律法上的誡命哪一條是最大的呢？耶穌對他說：你要盡心盡性盡意愛主你的神，這是誡命中的第一，且是最大的。其次也相仿，就是要愛人如己。這2條誡命是律法和先知一切道理的總綱。法利賽人聚集的時候，耶穌問他們說：耶穌反攻了，論到基督，你們的意見如何？他是誰的子孫呢？他們回答說：是大衛的子孫。耶穌說：這樣大衛被聖靈感動，怎麼還稱他為主？說：主對我主說：你坐在我的右邊，等我把你仇敵放在你的腳下。大衛既稱他為主，他怎麼又是大衛的子孫呢？他們沒有一個人能回答一言。從那日以後，也沒有人敢再問他什麼。嗱，當然唔敢問佢乜嘢，意思就係冇辦法再從辯論上面贏佢，咁就唯有殺咗佢啦。OK， 咁我哋即係呢個係一個更加差嘅結果嚟嘅。不過我哋睇翻之前呢一度先啦，由第一個回合，法利賽人出去商議怎樣就耶穌的話陷害他，要用耶穌講嘅嘢嚟到指出佢嘅問題，就係要否定佢嘅權威。睇下佢講錯嘢，佢唔識教人，佢冇權喺度講嘢。係嘛？因為由頭到尾都係圍繞住一個咩問題啊？耶穌有冇權柄喺聖殿教導人？所以喺呢度咧，佢希望咧揾到話柄嚟到陷害佢，咁就打發門徒同希律黨人去見耶穌啦。法利賽人同希律黨人係唔啱噶，基本上係世仇嚟噶。點解？希律黨人，希律係咩人啊？我哋上次都講過好多次噶啦。希律係分封王，係羅馬人封喺猶太省。即係用猶太人管猶太人嘅一個手段嚟嘅，但係事實上希律王本身又唔真係猶太人喎。其實佢咧嗰個血統咧，希律王嘅血統其實係加勒底人嘅血統嚟嘅，但係只不過都係中東人，啲羅馬人都唔理3721。總之你希律咧係嗰度嘅人啦，又熟悉猶太人嘅文化咧。
就揾你嚟到去立你做王，嚟到管猶太人。咁所以大希律啊，即係呢個希律王嘅爸大希律啊，為咗要鞏固佢自己喺猶太省嘅嗰個權力嘅緣故，就起聖殿，學所羅門王。佢想學所羅門王起聖殿，咁咧就重建嗰個聖殿制度。咁其實 in a way 佢真係好似做緊上帝嘅嘢咁啊，但係佢唔真係敬拜上帝，佢將呢啲一切變成佢政治嘅手段嚟嘅咋，但係鞏固佢權力嘅手段嚟嘅。所以當大希律死咗之後，猶太省就分咗做3部分，就分咗俾佢3個仔。咁而家呢一個希律王咧就係殺咗邊個？施洗約翰嗰個，殺施洗約翰嗰個。咁就希律黨嘅人咧就係講簡單啲就點啊？親建制嘅，親羅馬嘅，因為佢哋嘅權力喺邊度嚟啊？羅馬人嗰度嚟嘅，所以佢哋同羅馬人有直接嘅關係嘅。而法利賽人係咩人啊？一路教緊老百姓，只要你哋敬虔，只要你哋獻祭，只要你哋守律法，彌賽亞就會嚟拯救我哋，推翻羅馬，即係乜嘢啊？反羅馬嘅。一個係靠羅馬人發達，一個係要反羅馬嘅民間組織。你話佢哋兩個邊係傾得埋欄㗎？結果喺呢個時候，嗰個法利賽人要借官府嘅權力嚟到殺耶穌，所以揾希律黨嘅人嚟跟埋嚟，等佢一講錯嘢，你哋即刻告上羅馬攞佢命啊！基本上係咁樣嘅原因先至叫埋希律黨人嚟。所以叫埋希律黨徒去嘅時候，佢就開始講啲好有趣嘅説話啦。佢話：夫子，我們知道你是誠實人，並且誠誠實實傳神的道。嗱，呢句説話就同之前法利賽人同埋文士走去同耶穌講説話個口氣好唔同啦，係嘛？之前點解一走埋嚟，喂，邊個俾你喺度講嘢㗎？你憑咩喺度講嘢啊？有咩資格啊？嗱，呢度唔同啦，呢度咧就係阿老師、阿 Sir 啊，我知道你誠實啊，你講啲嘢真啊堅啊，並且你誠誠實實咁傳神嘅道，你講嗰啲嘢都係神講嘅嘢嚟㗎。你乜嘢人嘅情面都唔信，你淨係講真理，哇！真係好嘢啊你！你唔睇人外貌，即係供奉佢一輪啦嚇，即係係啦，讚佢一輪啦。跟住就問個問題啦：請告訴我們你的意見如何？納稅給凱撒可以不可以？點解叫佢夫子？點解話佢誠誠實實傳神嘅道？意思即係話你而家唔可以唔答我，因為上次耶穌點樣對付佢哋啊？我唔答你，係咪？因為你都冇叫我老師，我做乜答你啊？你都唔承認我個權柄，我做乜答你啊？係咪？而家唔同啦，我叫你老師，我又知道你講啲嘢都係真嘅。你而家話唔答我咧，就係否定你係老師，否定你係誠誠實實傳神嘅道。OK， 所以佢係呢度係用言語擠對耶穌，要耶穌一定答佢，驚耶穌又走前面嗰度話我唔答你咁樣。咁所以就講話老師嚇，你對呢個有咩意見啊？而個問題就係納稅俾凱撒可以唔可以？嗱，耶穌睇出佢哋嘅惡意，因為太明顯啦。所以佢就講話：你根本就唔係求教，你係想害我，因為你知道我點答都死。所以佢話假冒為善嘅人點解試探我？嗱，先講下點解點答都死，可能大家你都睇得出㗎啦。你話交得，即係話要交稅俾羅馬，咁即係咩啊？即係你喺聖殿係咩地方啊？嗰個地方嗰個時候反羅馬嘅基地，你喺個反羅馬基地裏邊有一大班獻祭為咗要反羅馬嘅人，你同佢哋講話交稅俾凱撒，好嚴重嘅後果嚟㗎。因為等於話乜嘢咧？等於話外邦嘅統治係合法嘅，而唔單止外邦統治合法呢一個講法，唔係一個單純嘅宗教問題，唔係政治問題，仲係個宗教問題。因為羅馬人強調羅馬皇帝係神，係嘛？羅馬皇帝係神嘅時候，即係話羅馬嘅神勁過我哋嘅神，交稅俾羅馬皇帝就係要承認我哋嘅神唔夠佢打，我哋成個民族嘅文化，我哋相信嘅信仰，我哋嘅神唔夠羅馬人打，所以係一種好屈辱嘅民族氣息嚟㗎，一種好屈辱嘅民族嘅睇法嚟㗎，所以佢哋係好唔能夠接受呢樣嘢嘅。喺公元，我冇記錯啫，我唔敢亂噏啊。耶穌12歲嗰年，公元6年係公元6年，
耶穌12歲嗰年，當耶穌係公元前6年出世啊，而家比較準確嘅嗰個推算咧，耶穌係公元前6年出世嘅。咁所以公元6年就係耶穌12歲嗰年，即係話耶穌喺聖殿度問問題嗰年咧，嗰一年羅馬人咧又做咗一次 census， 做一次人口調查。點解做嗰次人口調查？係為咗要知道到底猶太省有幾多男丁，我可以收幾多人頭稅，就係而家耶穌講話要收嘅呢種稅，就係人頭稅嘅問題。結果淨係咩都未收啊，淨話要點人數咋？加利利人猶大又為咗呢件事作反啊，就已經有暴動啦。結果又要被鎮壓。嗱，耶穌而家喺聖殿裏邊，你喺度一句交，啲本來聽緊你講到嗰啲即刻容咗你啊，係咁嚴重噶，即係你只要講聲交，即刻就容咗你啦。但係如果你話唔交咩？希律黨人就喺呢度，你話唔交，即係煽動顛覆，即刻拉得，即刻拉得。而且最騎呢嘅一樣嘢就係冇人願意交，但係個個都交緊，係咪？所以嗱，冇嘢屈辱得過咁啊！即係我哋個個都唔想做啊，但係個個都要被逼做，因為我唔做會點啊？嗰個稅吏即係我哋自己同胞嗰啲咧，就要揾羅馬兵揼我噶啦，即係嗰啲咁嘅漢奸係咪猶奸嚇？即係充滿啲咁嘅衰人喺度，所以佢哋已經係充滿咗憎恨噶啦。佢哋所以話一講到交稅呢啲嘢咧，係充滿咗憎恨、充滿咗情緒、隨時爆炸嘅一件事情嚟嘅。所以唔可以講交，一講交啲人容咗你，一講唔交即刻拉得，點算？即係佢基本上死緊噶啦，呢招絕咧嚇，即係降龍18掌嚟噶啦，去到罪己一拳咁打落阿耶穌度。咁耶穌點擋啊？攞個銀嚟，咪俾攞銀嚟啦。跟住呢個像係邊個嘅？這個像和號是誰的？用英文講就係 Whose image is this？ 呢個係邊個嘅形象？啲人話凱撒咯，凱撒個嘜頭喺度。咁話咁啊，凱撒嘅嘢俾翻凱撒，神嘅嘢歸神。意思係乜嘢？有凱撒形象嘅嘢俾凱撒，咪就呢幾蚊咯。但係有神形象嘅嘢全部歸神。邊個有神嘅形象？所有人。所以如果當佢一咁講嘅時候，就話咩啊？我交稅俾你凱撒有乜嘢了不起啫？連你凱撒都係歸上帝嘅。凱撒都係屬於上帝嘅。我呢幾塊錢俾你，咪俾你咯，拎去執骨啦，係咪先？但係我哋所有人啊，包括你啊，阿皇上，你都有上帝嘅形象啊，你都係屬上帝嘅。你唔好以為你今日收到我呢幾蚊稅啊，你真係比我個神仲大啊！我個神大過你。用交稅俾羅馬人嘅邏輯，我可以同時話羅馬皇帝比我嘅神更低。佢而家就唔服氣嗰度地方就係交稅俾羅馬人，就好似羅馬皇帝呢個神比我嘅神大啊嘛。但係耶穌就話你交稅俾佢嘅嗰個原因，正正就顯示羅馬皇帝比我哋嘅神更加細，佢都屬神噶。所以你哋唔好介意交稅俾羅馬。哇！呢一個唔單止化解咗當時嘅嗰個問題。嗱，其實講真樣嘢啊。有好多人解呢節經文嘅時候咧，就講話哦，呢個就講政教分離啦。呢個咧就講緊咧，即係即係呢個世俗嘅權力啊，同埋呢一個信仰，即係宗教嘅權力咧啊，兩個權力互相唔左右對方啊，咁樣。咁呢個就係嗰個基礎啦。咁其實明顯唔係嘅，明顯唔係，因為佢哋一路講緊呢啲嘢咧，都有一個前設嘅，就係政教合一。點解唔可以交稅俾凱撒啊？就係因為呢個唔係淨係一個政治問題啊嘛，同時係宗教問題啊嘛，因為凱撒係神啊嘛，正正就係有呢個咁嘅 understanding 響樹啊嘛，因為理解響樹啊嘛，所以並唔係耶穌喺度並冇分開佢哋。事實上係正正係利用呢一個點嚟到講話，凱撒啊呢個咁嘅政治上最有權力嘅人啊，其實
都係屬於上帝嘅。其實都係屬於上帝，乜嘢所有君王都係屬於上帝嘅。而且喺舊約開始，聖經就冇反對過交稅俾外邦君主或者侍奉外邦君主呢一樣嘢嘅。你睇下呢個我睇啲經文嚇。嗱，首先呢啲君主全部都係上帝建立嘅，係上帝擺佢喺嗰度嘅。佢話帝王箴言講話，帝王藉我坐國位，君王藉我定公平。王子和首領，世上一切嘅審判官都是藉我掌權。我嘅係指上帝啦，係嘛？上帝係一切權力嘅基礎，所以我哋侍奉一個王，即係話我哋信服一個政權。其實嗰個政權嘅根源都係上帝，唔係上帝立佢喺嗰度做呢樣嘢咧，佢係冇可能做到嘅。OK， 係。咁包唔包括共產黨咧？包括，但係當共產黨做任何嘢傷害上帝嘅話咧，都係要同佢嘈噶。唔係呢個，我哋陣間再講下。即係有時聽好多嘅，即係譬如嗰陣時啦，拜登上嚟選到拜登咧，冇選到 Trump 假，即係我哋唔服，因為又係即係假票啦，或者反對，即係咁你嗰個唔係神放佢上去嘅咩？即係咪人為嘅咧？我真係唔知喎呢個。唔係咯，呢個真係唔知喎。好多人嗰陣時拜登係假嘅，又乜咁樣，即係應該嗱，我唔知，因為我唔知道真係發生咗咩事啊！我哋而家喺呢度冇辦法，我哋冇辦法 verify 嘅。但係如果你話有一個人以不當手法攞到政權嘅話，咁呢一個係幾時都係問題嚟㗎啦，幾時都係問題嚟㗎啦。咁唔使神出聲都係殺中國歷史以嚟咁多都係王朝都係殺咗嗰個皇帝㗎啦，一係就反，一係就係嘛，一係就即係啲民眾反啊，一係就內戰啊，係殺咗個皇帝啊咁。人類歷史都係咁嘅啦。人類歷史都係咁，人類歷史都係咁嚇。不過關鍵問題就係咧，上帝擺得你上去，唔等於你好道德，唔等於你作為皇帝你有權就大晒。你人類都係用一啲好唔道德、好唔合理嘅方法上到嗰個位㗎啦。上帝容許你喺嗰度，因此咧，我成日都講㗎啦，政府係啲乜嘢啊？政府係一個 necessary evil， 政府係一個必須嘅邪惡。我哋人類冇政府咧就好難生存嘅，但係唔等於政府係好正義嘅。任何政府、任何皇權，上帝都覺得要最後被清除㗎啦。其實係咪？所以都係啲邪惡嘢嚟㗎啦。咁但係上帝佢用咩手法上到去都好啦。上帝俾佢仲留得喺嗰度嘅話咧，就係因為佢仲維持緊秩序，秉持緊公義。但係如果佢冇秉持公義、冇維持秩序嘅話咧，其實人民係有權利推翻佢㗎，係依然有權利推翻佢㗎。呢個我哋遲一步再講啦，因為比較牽涉嘅問題多好多。我咁講埋呢度先啦嚇。總之簡單地講就話，就算係古時候即係喺舊約嘅時候，有外邦君主管治緊猶太人嘅時候咧，聖經都冇叫佢哋好啦，你作反啦，唔好交稅啦，冇咁樣講噶。OK， 另外喺但以理書呢個就係但以理對住尼布甲尼撒王解釋緊嗰個金像嘅嗰個比喻嘅嗰個夢境嘅時候講嘅嘢。佢話他即係指上帝啦，改變時候日期，廢王立王。OK， 將智慧賜予智慧人，將知識賜予聰明人。王即係指到尼布甲尼撒啦，你是諸王之王，天上嘅神已將國度、權柄、能力、尊榮都賜給你。凡世人所住之地的走獸並天空的飛鳥，他都交付你手，使你掌管這一切。你就是那金頭。當佢咁樣講法嘅時候，作為以色列人、神嘅子民，交唔交稅俾佢啊？梗係交啦，即係上帝都咁講啦，梗係交啦嚇。但係尼布甲尼撒王有冇做啲嘢違背上帝嘅旨意㗎？有。唔俾佢哋祈禱啦，抌佢哋落獅子坑啦，乜即係嗰啲咁嘅嘢咧？咁佢見到但以理點啊？唔服從咯！你唔俾我祈禱，我照祈，係嘛？你唔俾我禁食，我照禁，嘛之類咁樣嘅事情。即係話聖經冇叫你推翻一個政權，因為個政權可能係上帝允許佢存在嘅。上帝知道你邪惡都好啦，我起碼允許你存在。但係當呢個政權對人做有任何要求，
係唔符合神嘅旨意嘅時候，我哋要有責任即係作為信徒有責任起身嚟到去抵抗，嚟到去否定嘅。OK， 咁呢個係基本立場啦嚇。好啦，咁即係話咩意思咧？喺舊約開始就冇話唔交稅俾外邦政權㗎。猶太人當時唔肯交稅俾外邦政權，係佢哋自己對呢個政權嘅睇法，係佢哋自己覺得屈辱，並唔係聖經嘅要求同埋教導嚟嘅。所以耶穌要佢哋交咧，冇違反耶穌要佢哋交咧，冇違反舊約嘅要求同教導㗎。即係首先耶穌叫佢哋交稅，冇違反聖經嘅教導先。所以因此亦都冇違反當時嘅法律要求。所以耶穌唯一需要處理嘅咧，其實得一樣嘢，就係當時嘅人嘅嗰個情感、個情緒。OK， 佢耶穌唯一需要處理嘅就係當時嘅人嘅情緒。咁佢處理嘅方法就相當，我覺得相當精彩啦。就指出一樣嘢，就係人最終極嘅嗰個歸屬喺邊度？人世間嘅呢啲政治上嘅權力之間嘅嗰種鬥爭。其實係好簡單啲講，就好低層次嘅。你講嚟講去幾蚊嘅嘢啫，係咪啊？但係你個人嘅生命，你成個政權屬於邊個㗎？屬於上帝嘅。你哋猶太人信邊個啊？信呢一個咁樣嘅人，就係信呢一個永恆嘅上帝，即係更加有權柄嘅上帝啊！反而將猶太人嗰個注意力擺翻喺真正有價值嗰個崇拜嘅對象嗰度，咁佢哋就條氣信晒啦，條氣就信晒啦。即係話我交稅俾你啊，都唔顯得我呢個上帝比你呢個神差。咁個民族嘅嗰個叫做咩？我哋叫做民族嘅嗰個自尊啊，等等嗰啲就被保存到啦嚇。咁所以呢一個亦都係更加係將一個屬靈嘅真理嚟到去展現俾教導俾當時嘅人睇到啦嚇。咁就我覺得呢一度咧有一樣嘢我想特別提一提嘅咧。就係關於政教分離嗰個問題嘅，就係好多時候咧，當我哋講話一個教會要政教分離，我哋政治同埋宗教要分開所以咧就喺教會裏邊咧就盡量唔好講政治啦，等等。咁我自己覺得咧就需要多少少嘅即係仔細啲嘅講法嘅即係你完全唔講又好似唔係好妥。咁我今日咧都查翻一啲我以前間教會窩福啦蘇牧師蘇永瑞牧師，佢原來佢寫到好多關於即係信仰同政治之間嘅嘢。咁我覺得有幾點啦。嗱，我哋冇時間講晒㗎啦，但係我覺得有幾點重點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嘅。首先我哋要知道一樣嘢咧，政教分離呢種講法咧，係歷史上教會同埋政府之間鬥爭底下嘅折衷方案。即係意思係咩咧？喺歷史上，教會認為佢哋有權管政府，因為睇歐洲啊，當時歐洲啊，大部分嘅君主都係信耶穌噶嘛，並且佢哋嘅權力要由教會按立噶嘛。咁既然你嘅權力都由我教會按立，你又係信耶穌嘅，我教皇係地上上帝嘅代表。咁你哋梗係歸我管啦，係咪先？所以咧就有教會要管國家、管政府嘅一個咁樣嘅睇法。但係同時間咧，啲君主又覺得，喂，你教會喺我國家做嘢，咁國家都係歸我管噶嘛？你教會喺我國家裏邊，我有乜理由唔管得你教會嘅事啊？即係包括咩啊？你教人啲乜嘢？你揾邊個做 bishop， 即係做主教嚇？邊個管教會等等呢啲？點解個任命權點解唔喺個皇帝身上？即係等於講緊咩啊？你哋教會搞緊教育，因為當時冇政府嘅教育噶嘛，所有教育都係教會做噶嘛。即係你教會搞緊教育，而居然教育嘅人唔由我政府嚟到去指定嘅時候，我點知你教啲乜啊？教佢哋反我咁點算啊？係咪？咁所以政府就希望佢哋能夠有喺教義同埋呢一個主教任命上面嘅權力。所以你睇到共產黨都係㗎，而家同梵蒂岡傾咩啊？就係傾佢中國嘅主教要由共產黨任命啊嘛。即係呢個即係啱啱死嗰個教宗叫乜名話？
Francis 佢最著名同共產黨簽嘅一個協議就係呢個協議啊嘛，就係將主教嘅任命權由梵蒂岡交咗俾共產黨啊嘛。咁呢個就係掀起軒然大波啦，係咪？咁 anyway 啦，永遠都係噶啦，政府就想管教會，教會就想管政府，結果就兩邊都不討好啊。所以後來去到即係簡單啲講，就去到後來咧，大家都覺得得啦，你唔好管我，我唔好管你，河水不犯井水，就大家最安樂。OK， 咁所以喺唔同嘅歷史時段裏邊咧，都有教會出嚟講話，得啦，我唔俾教會嘅任命權等等，你政府皇帝你唔好理，我都唔會管你做任何嘢。OK， 咁但係唔同嘅時代咧，有唔同嘅展現嘅，所以變咗咧政教分離並唔係一個咁明顯、咁清晰嘅規律嚟嘅。簡單啲講，我想講嘅就係政教分離唔係聖經教導，政教分離係喺實踐上、喺現實上、喺政治，即係喺歷史上，教會同埋政權之間磨合之後，最後發覺最折衷、對大家都好嘅做法，唔係聖經教導。如果你真係講聖經教導嘅話咧，講真嗰句啊，比着上帝最好冇政府添，佢自己做，佢自己管翻大家，係咪？仲好啲嘅就係如果真係要有政府嘅話，嗰個政府梗係聽上帝話噶啦，政教合一就最好啦，係嘛？如果真係聽上帝話嘅政府係幾好，係咪啊？佢想咁添，但係喺現實中就係唔係咁啊嘛。喺現實中，如果我哋真係有一個政府，佢係用信仰嘅理由嚟到去訂立制定法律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喺歷史上見到係有好大問題嘅。譬如話咩咧？美國咪喺20年代咪有呢個 prohibition 嘅 prohibition 就係禁酒令啊，就係有一班白人信徒根據聖經講話不可醉酒，咁就話不如我哋訂立法律唔准人飲酒啦，咁就全美國禁酒，啤酒、威士忌乜酒都好，全部禁晒。咁結果係點咧？結果就係走私酒嘅價錢好貴咯，但係永遠都係咁噶。政府禁邊樣嗰樣嘢就價錢貴噶啦，係咪？你走私啊嘛，價錢實貴噶。你禁嗰樣就價錢貴，結果咧就係歷史透嚟睇翻咧，就係黑幫嘅勢力因此大咗，因為你賣走私酒利錢高，本來賺1蚊嘅，而家賺10蚊，跟住結果即係最兇惡嘅黑社會械鬥就喺嗰段時間發生，而且酗酒嘅人，即係話飲醉酒嘅人係歷史上最高，即係話變咗政府想透過法律嚟到去實踐一啲聖經嘅教導嘅時候咧，反而弄巧反拙。咁結果後來咧就即係佢嗰個係第18個 amendment 啊，憲法嘅第18 amendment 就禁酒，結果就唔知係20定22咧，就係1933年咧就喺羅斯福總統手上面咧就修正翻第18個修正案啦，咁就話得啦，俾大家飲翻酒啦咁就冇事啦咁樣。咁所以咧而家睇嚟咧一個比較好嘅做法咧，就唔係俾政府嚟到去用法律嘅方法嚟到逼人做聖經要你做嘅嘢。一來冇效，二來好有可能係有人運用教會嘅權力，或者教導。即係最恐怖一樣嘢就係你對聖經有冇種睇法，然之後你有生殺之權，你用生殺之權逼人做聖經要你做嘅嘢。上帝都未咁對我哋喎，係咪？耶穌都係教導我哋、勸導我哋，佢冇話你唔做我就即刻殺咗你喎，係咪？耶穌都係希望透過教導讓我哋明白、讓我哋了解、讓我哋自己自願去改變。佢冇用一個好強硬嘅手段嚟到逼我哋，因為耶穌知道咁樣係冇用。所以點解耶穌嘅革命係要由基層教導開始嘅？從來耶穌嚟到呢個世上，佢冇一嚟就佢冇喺希律王屋企出世，或者講簡單啲，佢冇喺羅馬皇帝屋企出世。有人都講話，喂，如果上帝要管好呢個國家，佢做乜唔直接叫耶穌喺羅馬出世？佢就係凱撒，佢一出世就係凱撒，佢一出世就管咗成個羅馬帝國，咁咪冇事咯。大家佢立法叫大家跟上帝咪得咯。上帝從來都唔係要用呢種外在嘅手段逼人跟從佢，調翻轉頭係用教導、用 persuasion 用佢自己嘅行動嚟到讓你服佢，係
係咪？用佢對你嘅愛，用佢為你死啊，等你到服佢 ，instead of 佢用呢個咁嘅做法。咁所以我哋嘅睇法就係、是，而家嘅睇法就係政府唔應該搞教會嘅嘅政策，教會亦都唔可以借政府嚟到去推行佢哋嘅教義。因此，冇一間教會應該替任何政權嚟到去背書，即係佢唔應該有任何政治立場，即係唔應該話你應該投民主黨，你應該投共和黨，教會唔應該咁。但係每一個信徒佢哋自己要喺政治上敏感，佢要知道呢個政權到底做緊啲嘢啱定唔啱，合唔合乎聖經原則，然之後以信徒嘅身份嚟到盡量左右呢個社會向神嘅嗰個方向去做，係嘛？咁就唔係就唔係透過政權嚟到去壓迫人嚟到去接受耶穌咯。OK， 咁呢個係基本嘅立場啦。換言之係乜嘢咧？換言之，教會具體地講，我哋應該做咩咧？喺個教導上邊咧，我哋需要好敏感咧。到底而家嘅政策咧係咪符合聖經原則嘅？譬如話同性婚姻咁樣先算啦嚇。嗱，講真我都唔知嘅，我都要研究下。OK， 即係呢個有太多嘅爭議，我都唔敢隨便講話即係我就算允許有同性戀，我係咪俾佢哋結婚咧？再講，就算係咪應該允許同性戀本身就係一個問題咧？係嘛？即係呢一啲即係有好多教會而家喺呢度咧，就為咗迎合呢個社會嘅嗰個風氣啦。特別聖公會唔知點解就即係接受同性戀啦，幫同性戀辦婚禮啦，等等呢啲咁嘅情況。咁我覺得係需要喺教會裏邊有充分嘅討論同埋教導，即係到底呢啲點解我哋接受，點解我哋唔接受？唔可以淨係因為話即係呢個社會咁樣有個咁樣嘅風氣，咁我哋基督徒咧要點講啊？跟得上潮流唔係真係有人咁講噶，我唔係講笑噶。有好多嘅教會咧強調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如果唔跟上社會嘅潮流，我哋會俾社會淘汰，係嘛？社會唔會再接納基督教，唔會再接納基督徒。喺咁嘅情況底下嘅話，我哋同佢哋傳耶穌嘅福音就冇用啦。而家社會興講包容，講呢啲嘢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包容啦，要等啦咁樣。然之後咧，我哋先至可以傳到神嘅福音啦咁樣。咁但係呢個我哋唔能夠接受啦。即係我哋做任何嘢一定係要跟翻聖經嘅嗰個教導啦。但係正因為咁樣嘅緣故，喺呢一方面我哋需要多討論。咁就呢個都講咗好耐㗎啦，需要多討論㗎啦。咁就所以有弟兄姊妹喺呢方面咧，如果特別有心嘅話咧，其實佢真係可以組成一個小組咧，嚟到專門係對時事敏感一啲。咁其實咧喺香港有教會係咁做嘅，嗰啲叫做嗰啲咩社關小組即係個教會裏邊咧，特別係有10零個弟兄姊妹，講緊係100、200人嘅教會裏邊有10零個弟兄姊妹咧，係對呢啲嘢特別敏感嘅。即係當呢個社會當有某啲事發生嘅時候咧，佢哋會第一時間走出嚟講話，政府咁做啱唔啱？定係反政府嗰啲人啱唔啱？然之後咧就將啲資料羅列晒出嚟，喺我哋每個星期嗰個份週報咧，即係星期日派俾大家嗰份週報咧，除咗報告邊個病邊個要祈禱之外咧，就有一環咧就係今日政府做到啲嘢好似唔係好妥喎。我哋祈禱嘅時候係俾佢祈埋呢樣噶。即係叫佢哋呢個法案唔好通過即係呢個唔公義喎，等等即係諸如此類咁嘅嘢咧。有教會特別係講緊邊度？循道衛理會，循道衛理會零舍喺呢方面敏感㗎咁就咁我哋係咪咁？我自己我個人就覺得咧，其實若果可能嘅話咧，我哋資源上允許嘅話咧，其實我哋應該喺呢方面咧敏感一啲嘅即係當我哋即係好似話 Easter 有時候喺教即係呢個叫做咩？崇拜嘅時候，我咪一齊禱告嘅。咁有時禱告嘅時候都要有多啲資料先得㗎，係咪啊？即係為國家祈禱又好，為社區祈禱都好。咁我哋都需要有多啲資料㗎。咁所以其實咧，我哋教會咧係值得咧
組織一啲弟兄姊妹咧喺呢方面零舍有興趣啦，或者有感動啦因為呢一個我想強調一樣嘢就係教會作為一個組織，唔可以為任何政策，或者為任何嘅政治團體，為咗任何嘅我哋叫做咩政治立場嚟到背書，真唔應該咁做我哋唔應該叫弟兄姊妹投邊個票 ，OK？ 唔可以，但係唔等於我哋對於政府做嘅嘢唔作監察唔作監察。我哋講到明要做鹽做光啊嘛。政府做親啲唔啱嘅嘢，我哋都冇鹽嘅能力嘅，唔影響嘅，冇出聲嘅。其實我覺得呢樣嘢係嗱，俾我講埋呢一句，我知道時間都過咗好多。本來今日想講多幾樣嘢，但係呢樣嘢我覺得係好重要嘅，即係其實社會上嘅人啊係好睇基督徒點反應嘅。你班基督徒一日到黑講公義，其實講真啦，喺呢個社會上面冇幾多群體咧咁強調公義㗎啦。你指意班佛教徒講公義啊？佢哋諗住即係修成佛就離開世界，世間上嘅嘢佢哋唔多理㗎啦，係咪？你冇乜群體係講公義㗎啦。但係基督徒常常強調話，我哋信嘅神係公義嘅神，係咪？信上帝係聖潔嘅神，聖潔嘅上帝。但係我哋作佢嘅門徒嘅人，卻喺呢啲事上邊從來唔出聲。嗱，其實係問題嚟㗎。香港嘅教會咧，我有朋友做過研究，就發現咧，算係咁㗎啦。當然有好多好被值得指責嘅地方嘅，但係香港嘅教會自開埠以嚟咧，對弱勢社群嘅嗰種關注同埋發聲咧係好重嘅。特別有一個叫做咩咧，係對香港早期妹仔嘅嗰個制度嘅廢除啊！大家聽過妹仔制度嘅廢除啊？即係中國人中意收妹仔㗎嘛？妹仔其實簡單啲講，你用英文講咧就係 female slave， 就係女性奴隸。即係點解嗰個人會做咗妹仔㗎？就係屋企冇錢啊嘛，賣咗個女俾有錢人家做妹仔啊嘛，係咪？咁就好慘，嗰個人就冇人身自由㗎啦。主人對佢好咪好咯，主人對佢唔好就好慘㗎啦。但係對於呢啲中國嘅有錢人嚟講咧，香港當時即係喺香港本地啲士紳咧，就會覺得喂，我哋啲社會福利嚟嘅喎，佢哋屋企冇錢，我哋收留佢，仲俾錢佢父母養埋佢，幾好啊咁樣。係呢方面係好，但係同時間你收咗佢入嚟之後咧，好多情況底下，你毒打佢啦、強姦佢啦、非禮佢啦，佢都係冇辦法去即係擺脱㗎嚇。咁所以呢個你請佢做工人得，但係你唔可以將佢變成奴隸㗎嘛。咁結果就後來咧，就係香港一個好出名嘅牧師，我一下子姓李叫咩名？姓黃一個牧師，應該係聖公會嘅，就係佢係其中一個聯絡當時好多嘅社會名流，包括英國人啦、中國人啦等等，告到去英國嘅樞密院，即係告到去英國嗰邊咧，要英國，因為當時香港嘅宗主國係英國啊嘛，要英國人喺香港廢除呢一個妹仔制度，結果成功啊！結果成功，唔係呢一個咪就係基督徒嘅價值觀、世界觀，而喺現實中展現嘅結果咯。唔通我哋見住一班被奴役嘅姊妹，係一個被奴役嘅姊妹，喺一個不公義嘅制度下被奴役嘅姊妹。即係我作為牧師嚇，我係宣講神嘅愛同埋福音嘅牧師，見到你喺度受緊折磨，我乜都唔做，咁結果佢真係做喎，結果佢又真係嚇。咁除咗佢之後，其實講真，歷代以嚟講真啦，好多牧師嗱，講真，我識嘅唔多啊，我比較熟少少朱耀明牧師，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啊？柴灣浸信會朱耀明牧師，佢反送中嘅時候，佢反送中係行得好前嘅。講真，嗰度咧，我對佢有啲意見嘅，不過呢啲遲啲先講啦。嗰陣時佢叫我幫佢寫嘢添啊，我唔制，不過就好啦。咁就但係佢出嚟做傳道人之後，佢做牧師之後。佢喺柴灣呢個社區裏邊咧，開幼稚園啦，開托兒所啦，總之就解決同埋幫低下層爭取公屋啦，等等呢啲嘢咧，不遺餘力。嗱，講真，得罪講句啊，朱牧師解經我就有啲保留，但係佢喺服侍
群體，服侍有需要嘅人，同埋針對政府唔公平嘅政策同制度，喺冇代議政制嘅情況底下，淨係靠自己同埋一班基督徒嘅朋友去爭取，咁真係做到好多嘢。即係朱牧師喺呢方面係做得好好嘅，我自己覺得嚇。咁就唔止佢啦，香港係其實教會有好多呢啲人嘅。咁成日我自己覺得就係我哋作為信徒啊，喺呢方面都需要留意。即係我哋唔好因為咧耶穌，即係點解今日我哋講到呢一題，講到呢一節，我會講呢啲嘢咧，就係耶穌話凱撒嘅歸凱撒，上帝嘅歸上帝。對於好多人解呢一節經文咧，馬上嘅結論就係政教分離，喺教會唔好講政治，就係咁樣樣。但係我覺得唔係嘅，我覺得唔係嘅。我哋當然，我唔再重複頭先我講嗰啲嘢啦。我哋喺呢方面，我覺得我哋需要注意下。OK， 好，咁就係啦。今日講住咁多先啦，下次我哋再繼續啦，好唔好？好，咁我哋今日做個祈禱先啦。做個祈禱我哋結束嚇。OK， 好，拜拜。主耶穌，我哋天上嘅父，感謝你嚇，俾我哋有聚集嘅時間，有查考你經文嘅時間，見到你當時係點樣去受到人挑戰，但係你用你嘅智慧嚟到去化解，我哋感謝你，亦都俾我哋見得到你想我哋喺呢個世上點樣為你作鹽作光，我哋感謝你。求主俾我哋有呢個敏感讓我哋呢個群體成為一個真係喺世人眼中活出正義，活出呢一個你嘅恩慈嘅一個群體。我知道難，主，我哋知道難，喺世上做人難，喺而家呢個時代做基督徒更難。所以主，我哋需要你嘅恩典，需要你嘅憐憫，求主幫助。我哋懇切禱告，奉基督耶穌嘅名。Amen。好，今日到呢度，多謝大家嚇。